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煮嘅咧就係非常之好餸飯，又非常之香滑野味嘅豉油皇鮮雞髀啊！眨下眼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因為咧要整好食冇雪味嘅雞髀咧，首先我哋就要去街市嘅雞檔度買翻一啲冰鮮嘅雞髀，貪佢咧就冇經過急凍咧，所以雪味咧亦都會可以話係冇雪味噶。咁我哋一齊聽下，究竟而家嘅冰鮮雞髀賣緊幾錢啦？想要兩隻雞髀大啲嘅，買一對。我話買一隻食唔好啊？唔使買一隻，冇問題啊，係56蚊啦。係揀兩隻大雞髀56。真係㗎？有新鮮雞好平㗎。要兩隻雞髀啊？係啊。兩隻咯，兩隻。好啊。就係咁樣就買咗兩隻嘅大雞髀，總共咧就56蚊。咁我哋買咗靚雞髀咧，就可以翻去開得工㗎啦。買到翻嚟嘅冰鮮雞髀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其實最主要咧同急凍有乜嘢分別咧？其實你一望埋去，望肉嗰邊咧，新鮮肉咧就會比較係透明啲嘅，即係冇咁深色。如果你係急凍過嘅雞肉咧，就會比較係肉色，即係偏向深色一啲咁樣樣。而營養啊，當然梗係新鮮啲會好啲啦。同埋最主要咧就係食落去咧就冇咗陣雪味。嗱，咁首先咧我哋要處理佢啲乾唔乾淨，洗一洗佢先啦。一望埋去，你見到佢有冇毛咧？冇毛嘅咁就 OK 嘅啦。有毛嘅就掹走佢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洗咗佢先。咁就例牌啦，先將佢輕輕過一過水啦。同一個講法咧，就係望清楚啲佢有冇毛，有毛嘅記得掹咗佢。我呢一檔咧雞師傅看得非常之咁乾淨，所以我基本上咧望一望佢冇毛就 OK， 沖水完成㗎啦。稍為擎乾水，又唔需要話真係隔乾晒水咧。我哋俾翻些少鹽落去，大概係1個茶羹至到2個茶羹左右。呢個步驟咧，其實我整開雞咧都會咁做嘅，就係檢查一下呢啲黃色咧有啲咁嘅位置。整親雞都係咁樣做噶啦，咁就幫佢咧就係叫做散走佢呢啲深黃色比較係冇咁乾淨嘅位置，就用一個乾磨嘅手法嚟幫佢清洗乾淨啦。擦洗乾淨，我哋就將佢過翻水啦。主要咧都係沖走翻啲鹽咁樣樣嘅。擎乾晒水之後，我哋就準備翻幾張嘅廚房紙，再一次將佢所有嘅水分咧都印翻乾佢，以去除佢嘅血腥嘅味道啦。之後我哋就再檢查一次雞髀，睇下有冇一啲嘅血絲喺度。有嘅話咧，我哋再一次將佢嘅所有嘅血水咧都印乾佢。其後我哋就要檢查下呢一隻雞髀最厚嘅地方係邊度。一般嚟講，最厚嘅位咧都係隻腳仔呢一個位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開大概係2至3刀咁。期間咧就千祈就唔好搞到佢啲外皮，只要你個外皮一爆開咗咧就冇咁靚㗎啦。咁最厚嘅位一撳落去，哦喺呢度嘅，咁咪揾翻把勾刀仔啦，咁咪輕輕界落去。咁呢個腳仔點樣去起咧？避開佢呢啲外皮，喺佢最厚肉呢啲地方咧，吉開佢。咁啊，最緊要係唔好俾佢穿底 OK 啊。界好刀花之後，我哋要醃一醃佢，做一個底味。分別咧就係落翻足1個茶匙嘅花雕酒。咁我哋就要落翻些少鹽啊。咁我呢一個咧就係我啲屋企人嚟咗香港咧就攞俾我。咁呢隻咧就叫做金鹽，法國嘅。咁我哋就輕輕落翻些少，試一試佢啊！我試過呢一隻鹽幾香，即係如果你用靚嘅鹽咧，一般嚟講咧都係會有一啲鮮嘅效果。咁我哋撈勻咗佢之後咧，大概醃30分鐘左右，咁佢咧就會非常之咁夠味噶啦。一邊醃雞，一邊我哋準備翻啲嘅濕料。咁呢度咧就有3粒嘅蒜粒啦。咁我哋輕輕咧撳一撳佢，係啊，唔好話切到佢咁散就 OK， 因為咧要煮。OK， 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俾翻啲薑啦。咁啊3-4片啦。咁呢度仲會有一支葱嘅，咁葱啊拍一拍啲葱頭啦，咁就夠晒香噶啦。咁你可以留翻一啲嘅葱頭，一陣就切翻啲葱倒落去調下色咁樣樣啦。
濕料頭準備好咧，都仲未夠香身嘅。咁我哋香味嘅來源咧，就源自呢3款嘅材料，分別咧就係有呢一塊桂皮啦。桂皮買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獨立買啊，因為佢會比較厚身同埋香身好多。但係當然價錢咧都會貴翻些少啦。咁跟住呢個就係八角啦，要1粒八角同埋2片嘅香葉。用嘅時候，我建議大家都係沖一沖水先用就會好啲。跟手我哋就要教埋個豉油黃汁，呢一個咧就比較上係難掌握一啲，所以咧我就會用咗一個大家都會知道份量嘅碗啦。咁我哋咧先加入水，就用2碗水嘅，嗱8成滿。咁豉油黃個味主要都係嚟自呢個生抽啊、頭抽啊，咁所以咧生抽咧真係好緊要啦。咁我就會用翻呢一隻嘅雙黃頭抽啊。咁有啲唔係咁好味嘅生抽咧，就係會得個鹹字就唔得鮮嘅，所以呢個生抽就自己因翻你中意嘅味道啦。咁我哋用2碗水，1碗生抽嚟去做咗個膽先。另外咁顏色方面咧，我就呢一隻老抽咧都係比較深色嘅，係啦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寧願淺色都好過深色，深色隨時有得加嘛。咁我就會落半個茶匙嘅老抽，最後咧我哋就要加翻大概係1個大粒嘅黃冰糖，咁樣做出嚟嘅色澤咧會更加上係靚身嘅。咁你冇黃冰糖用白糖都得，但係咧個效果出嚟冇咁靚咁樣樣咯。嗱，我會落埋落去，咁我哋而家就埋爐噶啦。嚟到埋爐嘅時候咧，咁我今次咧就唔會用個鑊嘅，因為咧我哋用個太過闊嘅鑊咧，啲汁咧反而會少啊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用翻個呢啲咁嘅煲仔啦，大概1隻手板闊到咁就好啲。咁啊，熱鑊啦，落翻些少油落去，我哋要爆一爆啲料頭先。咁我哋就先落咗薑片啦，同埋蒜落去先嘅，爆到佢稍為有些少嘅顏色，聞到有香味咧，我哋較翻細丁咁多嘅火。咁呢個步驟咧，我哋將呢啲香麻咧都輕輕辣一辣佢，咁佢咧會更加香嘅。不過就唔可以用大火，大火咧隨時辣燶佢咧就會有啲苦味嘅啦。一辣落去，大概可能10秒左右咧，你會聞到有桂皮啊、八角呢啲香味嘅啦。咁啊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豉油落去啦。嗱，就係呢一碗。咁裏邊有啲冰糖喺度啊，大家見到。咁我哋呢個步驟將佢溶咗佢先。好啦，好快滾起咗，我哋較翻個細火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試一試味啊！咁啊個味道咧，寧願淡多過鹹，因為我哋一陣咧要慢煮佢嘅，所以咧一定要寧願淡多過鹹啦。你食到有少少醬油嘅味道咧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攪一攪佢，睇下有冇冰糖溶晒嘅話，咁我哋就較翻一個中火先。隨即我哋可以落埋啲雞髀落去，雞髀我會選擇咧就係肉向底嘅。嗱，咁我哋咪好多汁嘅，睇到佢就係因為我哋選擇咗一個煲仔嚟去浸佢，咁佢咪可以好靚咁樣樣，好多汁咁浸入佢咯。咁同埋呢個汁咧，如果你個煲太過闊啊嗰啲位咧，就自己要因翻個份量，水量一定要起碼浸到個雞髀嘅一半，你先至好去燜啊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滾翻起佢先入。好快又已經滾起咗啦，咁滾起咗我調翻一個中細嘅火啦，咁啊揾翻隻匙羹啦，最好就用翻木嘅，不鏽鋼咧我驚你辣親啊，所以用不鏽鋼咧就唔會話傳到熱咁咯。咁我哋大概咧撥一撥佢，撥到攞個雞皮去到熟緊至為止，大概係20零30秒左右啦。嗱，而家雞髀皮都已經收緊晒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選擇煮咗個皮先或者佢個底先嘅，但係我想個面咧見人靚啲咧，我就會將佢反咗去個底度先煮咗個皮先，咁佢個色咧就會更加均勻咁，係啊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都仲可以粗魯些少仲得嘅，因為個皮咧未去到軟嘅地步。咁只要我哋煮到佢軟嘅時候咧，就要溫柔啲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較翻一個中火都冇問題嘅，由得佢咧去煮佢5分鐘先，中火。中火5分鐘之後，我哋呢個時候較一個再細啲嘅火，咁就煮多佢10分鐘。
15分鐘之後，嗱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嚟望下，睇下咩地步啦。嗱，咁其實咧，而家呢個火咧已經係煤氣爐裏邊最細嘅火力嚟嘅，所以如果你個火咧可以搞得再細啲嘅話咧，就更加好啊。嗱，咁我哋而家要小心啲啊，跟住個皮咧會爛。咁我而家咧就係因為個皮落咗先咧，所以冇咁容易爛啊個皮。咁我哋反轉咗之後咧，又有少少微滾咧。咁我哋咧就繼續保持住呢個火力咧，就閂蓋煮多佢5分鐘，又5分鐘啦。咁啊記得熄火啦。咁熄火嘅時候咧，嗱我哋再一次望一望佢咧，其實佢而家係滾嘅。咁我哋呢度咧，反正有啲嘅花雕啦，咁我俾翻少少落去。咁熄火嘅時候落有咩好處咧？一陣焗起嚟咧會更加香。咁另外仲有啲葱段啦，其實你可以一開始攞落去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一開始抌落去嘅時候咧，佢隨時煮完之後咧，全部變晒絲就變咗好濁噶啦。咁啊熄火之後咧，呢個時候落埋去咧，咁可以攞翻佢一啲嘅香葱嘅味道咯。咁啊由得佢冚蓋，大概又焗翻佢15分鐘以上咧。咁就 OK， 大功告成啦。好啦，終於就15分鐘過後啦，我哋一齊揭曉睇下咩狀況啦。哇！咦，夠唔夠顏色啊？上晒色噶咯喎。咁其實而家咧嗰陣味真係香到不得了，因為臨尾都落咗啲葱咧，更加上係香嘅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小心啲啦。你會見到我咧都仲有好多汁㗎，咁就係呢一張方嘅好處嚟㗎。其實好多坊間好多方咧落完落去咧，嗰個汁咧唔夠咧。當你去煮佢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會燶底啊，唔夠水咁。但係呢個時候就要小心啲啦，個皮就比較容易燶，仲易爛啊，唔係燶啊。咁啊輕手少少咁攞出嚟啦，夠唔夠色啊？啲燈光爭少少，一陣個位轉一轉就好靚㗎啦。哇，香到不得了！嗱，咁呢度有啲汁啦，其實你可以隔起晒啲渣，翻滾佢咧，我哋又可以嚟當一個滷汁咁去滷雞蛋又得，滷雞翼、滷豬頸都得㗎，所以呢啲汁咧唔會嘥。如果你想佢做得好啲嘅，不妨筆些少出嚟，收翻個芡淋落去咧就更加靚咯。咁呢一次我哋唔搞咁多嘢咧，就咁攞翻一啲嘅汁落去咯。咁嗰陣影相就好靚㗎啦，靚立立咁樣，好正。今集嘅豉油黃雞髀就大功告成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啦。如果你都中意食豉油黃雞髀，記得俾個 like 仔，咁啊分享埋俾啲朋友試下叻仔嘅撚手小菜，就係咁啊，非常之夠味噶啦。咁點樣去試佢熟唔熟咧？其實好簡單，你只要揾翻支鋼針咧，一插。佢係一插到尾就必定係熟晒嘅啦，所以基本上你跟住呢張方冇可能唔熟，浸得越耐咧個就會越夠味咁咯。所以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，我哋下集再一齊煮一齊嘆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可唔可以就咁揾隻筷子嚟刷肉啊？哇，會唔會蟹啊？正常我哋咁樣去浸佢咧，唔會蟹啊，幾滑。雪藏雞髀同急凍雞髀係冇得揮，哇！試翻嚿先，幾滑，滑唔滑啊？正。